記得。呢個會下啊？一個一個。咁好唔使包呢啲嘅嚇，咁賺錢，賺錢，個膝頭冇咁咩好耐，多數都過50咯，膝頭冇幾多，係啊，有作用啊！我唔知啊，其實真係心理感覺嘅，我真係唔講。好似啲嘢扎住佢比較扎住好似好啲㗎，其實都唔講咩作用㗎，你問得啱好。即係唔覺得係有戴同唔戴嘅，有咩分別？我真係好似手腕咁都好嘅，有手腕就有幫助，手腕有幫助俾你呢個啦。即係手腕咧就真係會痛嘅，紮咗就因為個範圍冇咁多啊，冇咁多，即係唔會過龍啊。因為有時腕會過龍，即係扯一扯你點解你啦？都過龍啦，拉到。我就覺得我但係呢個就照戴。手有陣時啊，呢個位咧，呢個波子位呢個位，好多時影響呢個位。唔係因為我傷過踩單車，整傷過啊嘛。踩單車咧，點解會傷咧？衰啊，學人坐啊，坐咧撳翻落去咧，即係試得多就即係學人坐頭啊，玩坐啊。即係諗翻起後生點樣坐咪而家食正嗰時都係踩去坐底傷咗。
係啊，做工程嗰度都係啲人我覺得都係翻工嗰度，翻咩工啊？有啲好嘢嘅，打到我打，真係啲嘢幾大個哦，呢款喎，40%冇得做得好。但係你唔係做政府嘅。啲嘢咁樣講真係。哦，好耐之前嗰個，唔知邊度識唔識做咯，我都冇做嘅。哦，係嘢係嘢。好耐㗎嘛。我之前應該差唔多6年嘅前啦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喂，上嚟啦，好耐。教你打波，你教我打波啊，師兄你真係。係耐唔我就話你係醫生啊。